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啦！而家天氣咁熱呢，不如我哋整翻個日式嘅炊飯食下。呢個日式炊飯呢，好容易整，而且營養又好豐富，啱晒大人小朋友一齊食噶。如果你都中意嘅，記得睇到最尾喎，記得同我點讚同埋分享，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。首先，我哋今日嘅材料都好豐富噶。我哋雞柳買咗返嚟呢，要將佢洗乾淨，擎乾水，跟住呢，我哋將佢切咗粒去。切完粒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佢調味啦，俾一啲豉油、胡椒粉、少少嘅酒同埋糖，然後將佢撈勻佢，最後加少少生粉喺面，將佢包住啲味。然後我哋切咗啲紅蘿蔔去，亦都係將佢切粒喎。粟米我哋將佢切開一半，咁樣就會企得穩啲。然後呢，我哋用把刀將嗰啲肉切返出嚟。粟米芯我哋唔好抌咗佢喎，一陣我哋仲可以擺返喺飯嗰度蒸㗎。軍布我哋將佢切咗絲，咁我哋買返嚟呢，要將佢浸咗水先，跟住洗乾淨佢。今次我買嘅鴻喜菇呢，係一包包包裝嘅，你亦都可以買嗰啲一個個返嚟自己拆開去嘅喎。跟住呢，我買咗一個西蘭花，我哋用鉸剪將佢剪開細細棵，小心啲剪就得㗎喇，差唔多均勻嘅大細。然後我哋將佢浸啲鹽水，跟住我哋嚟整一個煮飯嘅湯汁。首先我哋加咗一啲水，跟住再加啲堅魚汁、米酒、醬油同埋味淋。西蘭花呢，我哋浸完之後呢，就用一啲開水煮熱咗之後，落少少鹽同油落去，將佢烚熟佢。唔好烚得太耐喎，大約煮佢2至3分鐘就得㗎喇。而家我哋準備嚟炒啲料啦。首先開住個大火，加入2湯匙嘅油，等啲油燒熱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啲雞肉慢慢放入去。跟住就放入2片薑，喺啲雞肉側邊就得㗎喇。等啲雞肉呢慢慢煎下佢，唔好咁快炒鬆佢喎。到啲雞肉呢兩邊變咗有少少金黃色，我哋就可以加啲甘筍入去㗎喇。再將啲甘筍同啲雞肉炒勻，咁你就會聞到啲香味出嚟㗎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加入呢鴻喜菇，將佢兜勻佢，等啲鴻喜菇吸晒嗰啲香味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粟米粒加入去㗎喇，將佢兜勻佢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將啲調味湯水加入去啦。再將啲調味湯水兜勻佢。然後加入軍布，再將洗好嘅日本米加入去，將佢哋兜勻，大約煮佢1至2分鐘左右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所有嘅材料連埋湯汁一齊，將佢擺入電飯煲裏邊。跟住
住就將頭先嘅粟米芯可以放喺飯面，然後就好似我哋平時煲飯咁樣，將佢擠入電飯煲裏邊，跟住撳掣。咁啲飯煮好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攞出嚟畢上嚟噶啦。你睇下幾靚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呢個炊飯嘅呢，記得同我 comment、like、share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多謝晒。